Aha!各位朋友、各位弟兄姊妹，早晨！好歡迎咧，大家今日咧翻到嚟萬民福音堂，我哋一同嚟去敬拜。我想咧喺開始之前咧，即係唔知我哋在座當中有冇邊位嘅朋友，你今日咧係第一次嚟萬民福音堂，我俾個機會我代表教會歡迎你，好唔好啊？呢邊有冇啊？呢邊有冇啊？或者最近你翻咗嚟5次，因為好多新嘅來賓我都未有機會去認識到你，或者你嚟過往嚟過5次以下，有冇邊一位啊？好，我哋都係過往20年呢，有啦係嘛？我哋都好感恩，我哋咧即係喺唔同嘅階段，神帶領我哋都係可以嚟到去敬拜神咧。呢個係我哋一個恩典，好嘛？咁咧，首先咧，我就想即係有啲嘅報告。咁咧，今日咧，譚牧師咧就去佢今日咧就喺活證浸信會嚟到去講道差傳主日。請大家都係嚟為佢嚟祈禱啦嚇。咁咧都感謝主，今個星期日咧就好特別，我哋咧就係有一個嘅呢個嘅週末咧，就有一個叫 Launch into Teens Years。咁咧即係有4個家庭，佢哋有4個嘅 girls 咧去參加，同埋媽媽一齊嚟參加。我哋為佢祈禱感恩，嚟到去求天父咧，俾佢哋都能夠可以喺佢哋嘅少年嘅時候都可以嚟到認識神同埋跟隨神，好嘛？都為Pastor Connie 嘅代禱。咁咧，一陣間咧完咗崇拜嘅時候咧，我哋繼續咧都係有一齊有伯特利組，都有啲 IGC 組，亦都係有輕鬆一啲嘅組咧，佢仲未影合照嘅。咁一陣間咧就喺呢度嚟到去影，係啦，係啦，咁啊都再一次咧都係嚟到去報告下，即係嚟緊10月25號呢個嘅萬民堂嘅姊妹退休會啦嚇。咁呢度都有個 QR code。咁咧同埋一陣間咧完咗時候咧 Priscilla 同埋 Wing 咧，佢都係會喺我相信喺呢度咧就會同大家繼續嚟報名，係嘛？咁咧就大家都注意啦嚇。咁好，我哋一同嚟起身，我哋咧就用一個莊嚴，我哋用一個誠實嘅心，我哋準備我哋嘅心嚟敬拜。我哋咧一齊喺敬拜之前咧，我哋係一同嚟到去誦讀神嘅説話，好嘛？喺詩篇96篇第1至4節，我哋一齊嚟準備我哋心。嚟到準備一齊嚟讀，好嘛？1、2、3，你們要向耶和華唱新歌，全地要向耶和華唱，要向耶和華歌唱，稱頌他的名，天天傳揚他的救恩，在列邦中述說他的榮耀，在萬民中述說他的奇事。耶和華為大，得受極大的讚美。在萬星上都受敬畏。好，我哋一齊嚟到準備心，我哋一齊嚟敬拜，一齊嚟禱告。親愛天父，都係嚟感謝讚美你。喺呢個嘅主日嘅清晨嘅時候，我哋都係能夠站在殿主耶和華你嘅殿中嚟敬拜你嘅時候，何等嘅一個嘅福氣。天父，我哋今日嚟到你嘅面前，都係真係蒙你嘅恩。都係嚟到去被你哋拯救，被耶穌基督嘅寶血嚟到遮蓋，以致我哋今日都有一個永恆嘅盼望。天父啊，即係嚟到你嘅面前嘅時候，我哋都係要去嚟到歌頌你。天父啊，都係其實準備我哋心靈，讓我哋嘅心靈裏邊都係嚟到去存着誠實嘅心，都係嚟敬拜你。求你都係率領今日我哋一同敬拜，讓我哋嘅敬拜都係達到你嘅跟前。都係主你嘅得嘅榮耀係到至高，我祈禱係奉耶穌基督嘅名祈禱，阿門。我而家將時間嚟到交俾弟兄姊妹，我哋一齊嚟到呢度敬拜嘅時候，願意我哋都係用心靈誠實去敬拜我哋嘅神，因為神希望我哋係咁樣去敬拜佢。上路，昂然踏着腳步，世
化作美好福分。隨時隨地仰望我神，自然天天感恩，就讓極美福分日夜同在心裏生。或遇試煉，仍然樂受考驗，世界多污點，仍然我未感染。我深知恩典終必足夠，令我奮勇再踏前。讓我敞開生命，以心珍惜每一天。隨時隨地仰望我神，就能得勝就惡運。身邊的苦困化作美好福分。隨時隨地仰望我神，自然天天感恩，就讓極美福分日夜同在心裏生。隨時隨地仰望我神，就能得勝就惡運。身邊的苦困化作美好福分。隨時隨地仰望我神，自然天天感恩，就讓極美福分日夜同在心裏生。就讓極美福分日夜同在心裏生。大家請坐。弟兄姊妹，我相信你哋每一個都有摯愛嘅人，例如屋企人啦、仔女啦、太太、丈夫啦，又或者男女朋友。但係你哋又知唔知道神最愛嗰個係邊個呢？神最愛嗰個就係你啦。如果唔係，佢都唔會係叫自己嘅獨生子耶穌基督嚟到呢個世界上為你去死。佢亦唔會千千萬萬辛辛苦苦去尋找你返嚟佢嘅身邊。我哋每一日都應該，呢個都唔係偶然。我哋一齊用呢首詩歌學習回應神對我哋嘅愛。曾為我死，承擔千般罪，他的愛把所有罪疚消除，情願捨身釘破身軀，苦痛為我面對，嘗盡痛楚，流過多少淚，主將愛深深放在我心裏，明日靠主不變應許，苦惱愁緒盡去，是他的愛最深的愛，永生主把我更新變改，讓他的真愛燃暖心中在，從今跟主不怠。曾為我死，承擔千般罪，他的愛把所有罪疚消除，情願捨身釘破身軀，苦痛為我面對，嘗盡痛楚，流過
心的愛，永生主把我更新變改，讓他的真愛燃暖心中在，從今跟主不殆，是他的愛最深的愛，永生主把我更新變改，讓他的真愛燃暖心中在，從今跟主不殆。人事變遷，恩典也新鮮，迎着風流飛轉，警醒過每天。願留住美善，驅冷漠處溫暖。人間滄海可變蒼田，神愛卻沒二千。天空飛了那容愁，人生儘管交你手，悠然自得安於所有。前途那句看不透，恩典足夠伴我走，還有默契的摯友，同面對每段樂和憂，情義在高低起跌間滲透。人事變遷，恩典也新鮮，迎着暴流飛轉，警醒過每天。願留住美善，驅冷漠傳溫暖。人間滄海可變桑田，神愛卻沒二千。天空飛了那容愁，人生儘管交你手，悠然自得安於所有。前途那句看不透，恩典足夠伴我走，還有默契的摯友，同面對每段樂和憂，情義在高低起跌間滲透。天空飛了那容愁，人生儘管交你手，悠然自得安於所有。前途那句看不透，恩典足夠伴我走，還有默契的摯友，同面對每段樂和憂，情義在高低起跌間滲透。每段樂和憂，情義在高低起跌間滲透。今日我哋講到嘅經文係記喺箴言第3章1至10節，咁樣話：我兒不要忘記我的法則，你心要謹守我的誡命，因為他必將長久的日子、生命的年數與平安加給你。不可使慈愛誠實離開你，要繫在你的頸項上，刻在你心板上，這樣你必在神和世人眼前蒙恩寵，有聰明。你要專心仰賴耶和華，不可依靠自己的聰明，在你一切所行的事上都要認定他。他必指引你的路，不要自以為有智慧，要敬畏耶和華，遠離惡事。這便醫治你的肚臍，滋潤你的百骨。你以財產和一切初熟的土產尊榮耶和華，這樣你的倉房必充滿有餘，你的酒榨必有新酒益日。
各位弟兄姊妹，我哋今日咧崇拜嘅主題咧就係智慧嘅忠告，專心仰賴神。我哋今日咧好高興咧，我哋有一位嘅講員郭家慶傳道喺在當中，同埋太太 Jacqueline 喺當中。我哋首先有個 warm welcome 先好唔好啊？弟兄姊妹，好嘛？咁咧。郭傳道咧，佢咧就喺2002年咧就係畢業喺Tyndale College 天道神學院。咁咧佢都係喺不同嘅教會都係做過義務傳道啦，都參加中信好多福音嘅拓展事工，都係有同埋男人事工。而家咧就喺愛證浸信會嚟聚會。我哋咧都將時間交俾郭傳道。弟兄姊妹朋友，早晨！好感恩啊！今日能夠咧再嚟到大家嘅當中嚟到分享神嘅説話亦都咧好感恩啊！因為睇到咧越嚟越坐得滿啊，比我上次嚟咧又多咗弟兄姊妹，又多咗嚟參加敬拜，呢個係神嘅恩典嚇。呢個咧亦都係神俾大家嘅祝福同埋智慧。咁咧今次被邀請嚟到同大家分享個信息嘅時間咧，咁咧教會就俾咗個主題嘅，個主題咧就係箴言書，係嘛？佢講智慧人生，榮神益人。到我講嘅時間咧，今日已經係第3講啦嚇。咁咧李牧師你本堂嘅李牧師已經講咗第1講，講咗箴言書嘅第1章差不多好似個引言咁樣，讓大家對箴言有一定嘅認識。然後咧上一堂咧，張牧師咧喺當中咧亦都用咗箴言書嘅第9章嚟到同大家嚟到分享。所以今日當我開始嘅時間咧，我都好戰驚啊！所以咧一定要點啊？祈禱啦，係咪？仰望神啊嘛，專心仰賴神。咁我哋讓我哋一齊嘅專心仰賴神啦。我哋有個簡單嘅祈禱。恩主多謝你喺主日嘅時間，你俾我哋有機會喺你嘅話語面前嚟到係等候。主啊，你嘅話係我哋腳前嘅燈，路上面嘅光。打開嘅時候，俾我哋有人生嘅智慧。求聖靈你今日嚟到係開我哋嘅心眼，讓我哋睇到、聽到你嘅意思，並且咧係活出呢個人生嘅智慧，榮神益人。將以下嘅時間恭敬交上，求聖靈親自嘅引導，奉基督耶穌嘅名，阿門。咁咧今日為大家揀嘅經文咧，頭先已經讀咗咯。箴言書第3章1至10節咁咧我點解揀箴言書3章1至10節咧？因為咧智慧咧係好重要嘅。我相信大家，你需唔需要智慧啊？你需要多啲智慧嘅，你舉舉手。需要多啲智慧嘅如果唔舉手嘅咧，我就想即係請教下你，你嘅智慧已經充溢到咧，唔需要再多啦，滿瀉啦咁樣但係咧，我自己咧認為咧，我嘅智慧仲係好膚淺啊，都多多嘅仰望神，多多嘅向大家嚟到學習智慧咧可以幫我哋好大嘅，因為咧無論你讀書嘅時間啦，我記得我太太同我講啊，佢話咧佢第一件事咧就係求智慧，讀書要求智慧。因為咧唔單止要好記性嘅，我舊時讀書咧就死讀死記嘅，但係行下咧讀下咧就發覺咦要活潑嘅。智慧令你人生活潑，令你人生輕鬆，唔使死背死記。其實聖經神嘅話語一樣嘅，除咗你記喺心裏面嘅時候咧，你時常咧要搭佢有味搭出個味道。所以智慧亦都咧喺人生裏面咧，除咗讀書時間要智慧，你做嘢，你拍拖，你成家立室，你一路甚至喺教會嘅侍奉，需唔需要智慧啊？在都需要智慧。所以咧，仲有我哋同人傳福音嘅時間，我都會問㗎，你需唔需要智慧啊？喺信耶穌嘅裏面，主耶穌就會賜俾你，不單止永恆有永生，而且今生你亦都有智慧。因為人生咧，如果你唔睇永恆，唔睇神嘅帶領咧，我話好似捉棋咁樣你隨時俾人食咗，你想食人但係你俾人食咗都唔知。人生似唔似一盤棋咧？捉棋要好有智慧，亦都好有技巧，亦都要好老練嘅。所以我就喺第1個 PowerPoint 我就擺咗盤棋出嚟讓大家諗你嘅人生，你今日每行嘅一步，或向前，或向後，或向左，或向右，你今日有冇好多嘢要決定啊？或者今日你係帶住一個求問嘅心，主啊，今日我去崇拜，求你對我說話，讓我喺人生嘅下一步有多啲嘅智慧嚟做一個
榮神益人嘅決定，或者心裏面話俾我有平安，俾我行得啱，俾我嘅家人有祝福，俾我周圍嘅人亦都有喜樂。其實箴言書我諗李牧師開始呢個堂已經講咗啦智慧書、智慧文學、箴言、傳道書、詩篇裏面亦都有智慧詩。智慧嘅開端，箴言書其實咧，如果你將箴言書撮幾節嘅主題咧，我哋一齊讀啊！箴言書9章10節，敬畏耶和華係智慧嘅開端，認識至聖者便是聰明。箴言書9章10節，智慧嘅開端原來係認識神。喺舊約嚟講咧，好講敬畏神，但係去到新約，主耶穌嚟咗啦，我哋不單止敬畏神，我哋亦都渴慕神、渴想神，希望同神有一個好嘅關係。你記得以前喺舊約以色列人睇住摩西上西奈山，後來領咗10誡啦，雷轟閃電，以色列人遠遠嘅同摩西講：你上去啦，你上去啦！神好得人驚㗎，又係容不易我會死啊！我唔敢見神，唔敢行近添。敬畏，但係今日我哋唔單止尊敬，唔單止畏懼，更加因為耶穌基督，我哋可以親近。主耶穌已經嚟過啦，亦都釘死喺十字架上面，為我哋預備咗救恩。所以今日我哋講智慧嘅開端，唔單單係認識舊約嘅教導，更加重要嘅係認識新約裏面，原來主耶穌已經俾我哋人生最大嘅智慧。認識至聖者便是聰明。弟兄姊妹，我相信你哋都覺得自己係好認識主嘅。如果考聖經問答比賽，可能你呢會代表你嘅團契，會代表你嗰組攞錦旗嘅，攞冠軍嘅，係咪啊？但係其實聖經神嘅話語唔單單係喺呢度嘅，亦都喺呢度嘅，亦都喺我哋手同埋腳活出嚟嘅。呢個認識喺舊約原文希伯來文呢，係含有經歷，唔單單係頭腦嘅認識，而喺生命生活裏面活出經歷。所以我哋經歷神嗎？我哋好多時我哋問啲弟兄姊妹初信嘅，我哋鼓勵佢嘅經歷。信咗一段時間嘅，我話：神幾時對你說話？有冇同你講嘢啊？神有冇與你同行啊？你幾時經歷到神嘅恩典啊？我覺得咧喺團契當中咧，我未有機會參加你哋嘅團契啦。但係一般教會嘅團契咧，大家都好客氣嘅。一去到呢啲位嘅時間咧，就大家都希望對方講先。你最近一次係幾時經歷過神啊？你認識神括弧經歷神係幾時啊？係啊，我信主嘅時間咪經歷咯，我受浸嘅時間加入教會咪經歷咯。喂，好耐咯喎！所以呢個認識，呢個聰明係喺你嘅生活，係喺你個生命裡面嘅，唔單單喺呢度嘅。彼此鼓勵咯喎！因為其實呢條路我都行過嘅，頭咧就喺呢度行嘅，跟住咧個心都渴慕，跟住咧我明白啦，原來係日常生活裡面嘅同行。日常生活裏面嘅活出，仲有有開始都要有結尾嘅，因為點解？人生主未翻嚟接你，未翻嚟接我，但係我哋終有一日都要翻去見主。所羅門嘅人生，我哋話所羅門有好大嘅智慧。一開始李牧師都提過啦，佢判案聽訟，佢向神求智慧，係為神嚟做以色列人當中去到審判，去到判案。咁佢最經典嘅。大家翻去聖經睇啦，佢點樣嘅喺兩個爭嗰個 BB 嘅婦人當中，點樣判斷嗰個 BB 係屬於邊個嘅？呢個係佢好大嘅智慧。但係所羅門王嘅智慧竟咁大，但係我哋講得廣東話通俗少少，佢好似衰心尾喎。以色列國因為佢錯誤嘅選擇，喺佢之後就分為南北兩國，北國以色列，南國猶大。因為所羅門嘅晚年佢箴言書裏面提我哋唔好做一個愚昧人，但係所羅門王嘅晚年就做咗啲愚昧嘅事，佢收納咗好多埃及啦、外邦嘅公主做妃嬪，以致到嗰啲妃嬪籠絡咗佢個心，引導咗佢去拜偶像，
開始遠離神，離開個開端，但係冇成長成熟，一路保守到尾。所以弟兄姊妹，今日我哋講話智慧嘅人生，我哋唔單止有始，亦都要有美麗嘅終結，一路持守，直到見主嘅面。無論係主再來，或者我哋見主，好唔好啊？記住，智慧係要持守嘅，唔好行到一半，以為我哋哎呀，教會唔係話信咗主受浸就有永生嘅把握嘅咩？你已經得到最大嘅智慧啦。唔係啊！我提醒大家，我哋彼此鼓勵，每天我哋都要好敬虔喺神面前跟隨佢、宣揚佢、見證佢。因為我自己都知道，自己都受試探嘅。我哋退休啦，年紀慢慢地50、60、60幾、70啦，我哋退下嚟啦。我哋多嘅玩好多嘅活動啦，我哋去 cruise 啦，我哋做好多樣嘢啦。我哋反正都有永生嘅把握啦。但係我提醒自己，亦提醒大家，將來你所做嘅，所羅門話㗎，喺傳道書最後，神都要審問㗎，唔係淨係你信咗主未㗎，你都要交賬，我都要交賬。所以呢個聰明，呢個智慧，由開端開始，讓我哋跟隨主，讓我哋與主一齊嘅行走人生，直到有一個美好嘅終結。喺神面前嘅時候，佢稱我為忠心良善嘅僕人，忠心良善嘅管家。呢個係我俾大家嘅鼓勵，亦都求神憐憫我，憐憫大家。嗱，咁講咯，呢個箴言書3章其實係寶嚟嘅，我哋讀落去我哋就知㗎啦嚇。一開始第1至第2節，我兒咁啊，即係點啊？阿爸阿媽，特別阿爸啦，對佢嘅仔女教導。我都係為人父啊，我有3個仔女，感謝主啊嚇，俾我有3個仔女。我同佢講嘅，我教佢嘅，都係我人生嘅學習，亦都咧人生嘅反省。錯嘅我都會同佢講，啱嘅我亦會同佢講，希望佢能夠成全我哋所謂講人生嘅智慧。唔好忘記我嘅法則，要謹守我嘅誡命。當所羅門收輯箴言書裏面，喺1到第9章裏面，好多我兒，好似一個父親將佢所理解嘅人生嘅智慧，行咗佢人生嘅一啲嘅學識，甚至乎佢嘅經歷，有啱有錯，整理咗時候教個仔，唔好忘記我嘅法則，要謹守我嘅誡命。但你記起聖經喎，記起聖經就成為神嘅話，對以色列人，對今日我哋新約嘅信徒，神對我哋講，唔好忘記佢嘅法則，要謹守佢嘅誡命。今日我哋喺新約裏面，我哋係咪仲喺守緊舊約嘅律法呢？我哋係咪覺得我哋做好人就夠呢？我問我啲基督徒朋友，佢哋有時都會覺得，信耶穌最緊要都係做好人啫。特別未信嘅，佢都會咁講，我已經盡緊力㗎啦。但係法則誡命舊約嘅10誡律例典章係俾你守嘅，但係你守唔到嘅。你記唔記得喺新約羅馬書保羅點講啊？立志為善，由得我，由得你，但係行出來你係跌跌撞撞，總有你自己良心有愧，總有你自己離開神嘅訓誨。所以謹守遵行係好嘅，但喺個過程裏面，如果你唔係靠耶穌基督嘅救恩，唔係靠喺我裏面嘅聖靈，你總係會跌跌撞撞，患得患失。所以我哋基督徒唔係單單做好人，我哋基督徒係有基督嘅生命，有聖靈嘅引導，以致到我哋可以行出神，活出基督嘅樣式，活出神嘅形象，讓周圍嘅人感受到愛，感受到耶穌基督透過你嘅關心，感受到耶穌基督透過你嘅榜樣安慰，陪佢行佢嘅人生，以致佢都認識耶穌，好似你認識一樣。而你嘅認識唔單單喺言語同埋舌頭上面，總要喺行為同埋誠實上面。所以我哋講聖經，特別講新約，主耶穌俾人問到，律法嘅總綱係咩啊？盡心、盡性、盡意愛神，並且要愛人如己。點樣能夠做得到啊？我坐住我嘅手，唔好做衰嘢，我盡量日日念聖經，唔好諗唔好嘅嘢，唔好嘅意念。
如果你唔係俾神嘅話語，如果你唔係俾基督嘅愛，俾聖靈充滿你，好難嘅。陣間完咗我留低啊！如果你有啲嘅可以同我分享，或者有啲嘅回應嘅話，我會留一留嚇，你可以嚟到同我分享。你有冇掙扎呢？你係靠着自己做好人呢？定基督嘅生命喺你裏面，聖靈嘅能力喺你裏面嚟到係引導你活出基督呢？我哋個個都要平安。第二節，將長久日子生命嘅歲數加俾你，個個都要平安。但係主耶穌話：我留下平安俾你哋。舊約嘅時間，嗰個平安彷彿就係風調雨順、國泰民安、生活無憂。但喺新約嘅信徒當中，我哋都好深體會到，信徒有冇災難啊？信徒有冇唔如意嘅事啊？你有冇啊？有，係啦，多謝你有回應嚇。你有，我都有啊。喺嗰啲嘅日子裏面，點樣啊？神嘅平安與我同在，神嘅平安安慰我。好似今日弟兄姊妹，如果你心靈裏面有重擔嘅，我哋去到神面前，主啊，你知道我嘅難處，求你俾我有平安，求你俾我有智慧去到面對前面嘅難處。人與人之間嘅關係，人與神之間嘅關係。舊約有個總綱嘅都彌迦書6章8節，神要我哋做咩啊？特別舊約對以色列嘅百姓，行公義、好憐憫、全謙卑嘅心，與你的神同行啊！所以嗰個又係舊約。如果你舊約總結係點啊？又係叫你行公義、好憐憫，你做唔到幾多呢？甚至乎對我自己嚟講，做唔做到呢？係咪天天都係咁樣活出活潑美好嘅見證呢？所以呢個唔係一個嘅口號，唔係禮拜日我哋聽道，而係我哋聽完道之後翻去要行。我自己都提自己，唔好個個主日喺度自己講。弟兄姊妹都喺我生活當中睇到我點行，周圍嘅人、屋企人都睇到。如果我生命冇成長，我生命冇見證，屋企人唔喺我生命裏面睇到更新基督嘅愛，我講嘅好多都係我講大話，或者空口講白話。求神憐憫我。智慧係睇到人生最重要嘅係你裏面嗰種嘅改變更新，你裏面嗰種嘅愛係何等嘅寶貴，而唔係外面嘅宗教活動咁簡單。呢個只有神自己喺你裏面能夠改變，只有耶穌基督嘅愛透過你可以流去周圍，然後只有聖靈，然後先幫助你引導你走神嘅愛，活出神嘅愛。去到第3節，唔好使慈愛誠實離開你。其實慈愛誠實喺舊約嚟講，亦係神嘅名詞，亦係神嘅形容詞。因為神係慈愛嘅，佢嗰啲慈愛喺希伯來原文就係 hesed。佢個慈愛咧係可以話苦戀，意思佢愛你，佢愛到咧一個咩地步啊？佢自己都俾埋你咯。神愛世人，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反得永生。神係信實嘅，係誠實嘅，佢講過算數，所以我哋要依靠神嘅信實。神嘅信實就係我哋能夠接受耶穌基督做我哋個人嘅救主，並且跟隨佢一生，我哋罪就得赦免，並且有兒女嘅福分，並且有永恆嘅盼望同埋把握。所以我哋點樣喺世神同埋世人眼前有恩寵有聰明呢？我記得舊約裏面有2個人物，我哋好特別嘅，一個咧就係約瑟，一個咧就係但以理。喺你記唔記得約瑟？無論佢喺個生命裏面幾咁坎坷，俾兄弟賣咗落去埃及，喺波提乏嘅屋企，甚至乎佢後來坐監，後來咧佢喺法老面前，聖經都有句説話，神叫約瑟喺人嘅眼前蒙恩。因為佢依靠神，專心仰賴耶和華，以神嘅引導，以神嘅聰明能力嚟到喺佢個世代做出見證。同樣地，但以理又係啦，大家有冇讀過但以理書啊？
佢個智慧，甚至乎佢能夠解夢。約瑟又解夢，但以理又解夢。所以今日我哋知道喺神同人眼前蒙恩寵有聰明，能夠結果子，能夠我哋講話咩啊？智慧人生，榮神益人。要做到嘅嗰個智慧，唔係就係多讀聖經咁簡單。多讀聖經係起步，消化咗聖經，成為你生命嘅力量，以至到結出果子嚟到榮神益人。你有冇呼求過啊？主啊，我真係唔係單單要讀聖經，我要讀入聖經，我要吸收聖經，好似葡萄樹與枝子嘅關係。如果你講約翰福音15章，葡萄樹與枝子，基督嘅生命係透過你、透過我去結出果子，係透過你、透過我。即係話，如果我哋唔係同主有個親密緊密嘅連結，我哋會出唔到嗰個見證。真實嘅見證，讓人感受到嘅見證。所以重點嘅係我哋同神嘅關係。所以刻在你嘅心板上，唔單單係掛喺個頸，仲要刻在心板。你心中有個渴慕，主嘅話語、神嘅靈喺你喺我裏面。呢個精彩啦！其實今日講道嘅題目啊，我哋要專心仰賴神，因為佢一定指引我嘅路。我知道大家都有好多人生嘅決定嘅，你嘅決定，講翻轉頭啊，大家都係移民係咪啊？大家都移民啊，有啲係嚟咗唔夠5年，可能好多救生艇計劃啊，各樣嘅嘢，有多咧，好似我咁講，80年代已經過嚟㗎啦。你翻諗，你個移民決定點樣做㗎？如果你係信徒嘅話，你諗翻轉頭，我哋通常都好理性嘅。移民嘅決定，我嘅工作能力可以喺加拿大揾到工，我都有足夠嘅儲蓄可以頂1-2年。我英文能力都可以，但係我個人嚟講咧，有個能力我冇嘅就係揸車。你咁後生喎，講緊我移民，我講80年代喎，而家就有白髮啦，當時梗係黑咗啦，係咪？都唔識揸車，我揸車真係唔專心。所以咧，我揸車好水皮。我諗下，我同神講喺嗰個嘅理性嘅思維裏面，如果要我去嚟加拿大，我又唔識揸車，咁我只係可以喺 Downtown Spadina 嗰陣時間喺嗰個嘅我哋叫咩唐人街，喺唐人街出沒嘅啫。而家我哋就話容易啦，你就可以叫 Uber 啊，係咪啊 ？Uber 都好經濟啫，唔使揸車，其實叫 Uber 仲經濟啲添咁。但係我哋嗰陣時係冇噶嘛。但係我心裏面去祈禱嘅時間，我清楚神俾我一個嘅呼召，我同太太都領受咗，我哋過嚟，神係會引導我哋喺福音嘅工作上面有參與。數就計唔掂噶啦，因為唔識揸車，揸得好渣。但係心裏面清楚係神帶領，咁你會點做啊？都唔好啦，惡補下先啦，睇下點啦，掂就掂，唔掂都係要試下啦，或者點啦咁。我嗰陣時間就做咗個決定，因為既然間我同太太清楚係神帶領過嚟嘅，我就將我呢個難處交俾佢。嗱，你知我唔知唔識得揸車㗎啦，揸得好渣㗎啦，或者你可以咁講啊，你知我經濟能力唔夠㗎啦，你知我英文嘅水準唔係太好㗎啦。我唔係叫你非理性咁樣啊，得啦，拍心口掛個勇係咪啊？咁就去啦。你心裏面你有冇同神溝通咧？你知唔知神今日對你嘅引導係點咧？唔係嘅，神唔理嗰啲嘅。總之我認為 OK 嘅，憑理性啊嘛。神都俾我哋有理性啊嘛。神仲俾你有靈性嘅，可以同佢溝通嘅。你睇下約書亞點樣入迦南地？你睇下基甸點樣300個人打敗10萬嘅米甸人，下下都計唔掂數嘅。喺聖經裏面邊個係計掂數先做㗎？多數都唔係喎。睇下希伯來書11章信心偉人榜，個個都計唔掂數㗎。但係佢哋有一個共同點，就係知道係神叫佢去做嘅。所以今日弟兄姊妹啊，甚至乎你嘅侍奉係神叫你做啊，定你自己去做咧？定只係單係有人鼓勵你嘅咧？我咁講好危險喎。有時我去教會咁講嘅時間，教會嘅牧師、傳道、長執。Henry 你咁 Pastor Henry 你咁講好危險喎，我哋都唔夠人，你再講下就冇人做嘢㗎咯，要搞清楚，咁咪有排冇人做嘢。我話寧缺勿濫，
如果唔係領受都係神叫你做嘅，你就去做，你就會用人力、用自己嘅才幹、用自己嘅智慧、用自己嘅經驗、用你自己工作嘅學歷嚟做，你就經歷唔到神奇妙嘅作為。琴日剛剛有個弟兄提醒我，George Muller 係英國嘅幾百年前嘅神嘅僕人，佢領受咗神叫佢去開始孤兒院。原來而家睇翻轉頭，10萬個孤兒，十幾20間孤兒院，佢唔使募款㗎，唔使周圍問人攞錢㗎，佢祈禱㗎咋。神啊，你叫我做㗎，請你負責。祈禱行先，領受行先，知道係神叫你做，你唔使睇結果㗎。神係睇你忠唔忠心。我哋成日都睇結果，我都係㗎，會睇結果，唔係睇結果㗎。係睇你忠唔忠心㗎。你喺聖經裏面好多人嘅結果先知裏面好幾個流淚嘅嗰個耶利米有咩結果啊？用俾人掉埋落去個坑度，有咩結果啊？但係神話佢忠心，你做係要忠心，唔係睇結果啊！嗱，呢個因為我自己都係曾經都好多時都睇結果。我剛剛先同阿 Raymond 執事有個分享，我話我都做過執事，我都做過執事會主席。喺嗰陣時間，好睇重行政，好睇重結果。今日作為傳道，作為信徒領袖，我明白啦。喺神眼裏面係睇生命，神眼裏面係睇嗰啲失喪嘅靈魂，神眼裏面係睇教會裏面嘅羊。所以今日係牧養係生命嘅工作，而唔係行政咁簡單。喺行政嘅裏面，其實都係做緊生命。你今日係做緊生命嗎？定你今日係只係做緊件事啊？神使唔使咁大件事揾你做事咧？創天造地嘅神使唔使揾我 Henry 做事咧？說有就有，命立就立，嗰一位神使唔使你做事咧？但係佢要你聽到佢嘅聲音，認識佢，明白佢，跟隨佢之前，信服佢，識分辨係主嘅聲音，識信服主話得，主話跟就跟，唔係睇環境。睇環境咧好似彼得咁睇兩睇咧就沉埋落去啦，係咪啊？你唔好睇環境，專心仰望神，佢必定引領你嘅路。今日我哋信徒特別，今日喺新約裏面，舊約嘅未明喎。雖然以西結書37章有講，耶和華神透過以西結先知話，我要將新嘅心賜過俾你哋，你哋要有一個肉心，唔再係石心。我要賜俾你新靈喺你裏面。今日新約嘅信徒，你知邊個喺你裏面嗎？係啊，主耶穌啊，係主耶穌藉着聖靈喺我裏面啊。呢個聖靈係會引導你噶。弟兄姊妹，有冇諗過同聖靈溝通下，問下佢究竟你目前要做嘅決定應該點做啊？專心仰賴耶和華，他必指引你的路。認定佢，依靠佢。仲有一個我都試過，主啊 deadline 啊，你仲唔出聲？嗱，你唔出聲，我自己做決定噶啦。咁佢真係唔出聲，我真係做咗決定。後來知死嘅。主話：你以為嘅 deadline 唔係真係我嘅 deadline。你知唔知神嘅 deadline 同世界上面嘅 deadline 係好有分別㗎？嗱，你經歷過你就明我講咩啊？唔經歷過，明明 deadline 係今日，咁聽日就冇機會啦。你今日就要做決定啦。如果等唔到答案引導，點啊？繼續等。掃羅王都以為等唔到㗎，撒母耳唔嚟啦，咁我勉強獻祭啦。咁結果點啊？神咪話責備佢咯，撒母耳嚟到咪省佢咯，鬧佢咯，提佢咯。喺神裏面冇 deadline 嘅，神就係 deadline，個 deadline 唔喺人嘅手裏面。你要專心仰賴耶和華，唔好依靠自己嘅聰明，在你一切所行嘅事上面，即係咩啊？一切即係包括所有嘢，移民又好，揾工又好，揾配偶又好。揾乜都好，你要認定佢啊！你裏面嗰個又真又活嘅聖靈會引導你嘅路啊！知唔知聖靈喺你裏面啊？約翰福音14章16章，主耶穌話：真理嘅聖靈，我要求父，父就派遣聖靈，係真理嘅聖靈，佢喺你嘅裏面引導你。雖然我哋今日呼求阿爸父，求你引導我；雖然我哋今日呼求主耶穌，我哋嘅大牧人，求你引導我。實在三位一體，聖父、聖子、聖靈，佢哋一齊引導你，亦都藉着聖靈喺你裏面微小嘅聲音
引導你。聽到嗎？人生嘅 GPS。今日我哋都唔使抄 map 啦。以前我移民嘅時間咧，去遠啲唔多都要抄 map 好晒第幾個街口轉左轉右。今日唔使啦，係咪啊？將你嗰個 destination coded 喺你個手機或者喺架車嘅 GPS， 自不然轉左轉右。當然你要信佢啦，有時都有啲笑話嘅，但多數都得嘅。但係你跟你裡面嗰個聖靈特別，我同太太一齊尋求，我同弟兄姊妹一起尋求，大家裡面都 say yes， 唔係舉手投票嘅，3-1通過。咁我哋應該等埋嗰一，或者調翻轉頭嗰一可以獨立嘅呼求主啊！我清楚領受，求你都引導嗰3位，唔係少數服從多數嘅，應該係點啊？同感一靈，一齊領受到嗰個答案。個重點個決定喺邊度啊？你相唔相信神係你生命路程上面清楚嘅，每一樣嘢都要引導你。嗱，唔好講笑啦 ，Henry 陣間食晏食飯定食粥，使唔使求一輪啊？你都知道呢啲笑話㗎啦，都話明係笑話咯。但係你生命裏面有好多嘅選擇，如果你 go without seeking 佢個旨意，到頭來我哋都有好沉重嘅功課。再講多個例子啦，喺聖經係嘛？入到迦南地。有一族人嚟到同約書亞講：我哋唔係本地人啊，好遠嚟㗎，記唔記得啊？鞋又爛晒啦，嗰啲麵包又發晒毛啦。你唔好滅我哋幫你斬柴劈水。佢哋有冇走去問耶和華先？有冇求問啊？冇，就按表面係啊，而且心裏面咩啊？歡喜啊！有人同我擔水劈柴，啲苦工我唔使做 ，without seeking 神嘅心意帶領就接受咗啦。聖經咪講搞錯晒，俾人呃咗，因為冇去求問神。唔係你覺得啱就啱 ，make sense 就得，或者幾個我哋都覺得。你有冇問過神啊？專心仰賴耶和華。第7、第8節。我講到第8節，特別是紅色嗰兩個醫治同埋滋潤，聖靈喺我哋生命嘅裏面會醫治我哋。醫治當然有神蹟奇事嘅醫治啦，亦都會喺我哋嘅情緒，喺我哋裏面好多嘅掙扎會安慰啦，會釋放啦。因為好多嘢我哋都唔知，淨係諗下唔知左定右，唔知會點，淨係擔憂呢啲，都令人哋情緒會有鬱結，會唔會啊？有好多嘢以前嘅亦都唔放得低，有啲係我自己唔原諒自己，有啲係我唔能夠原諒人，有啲我自己以前成長嘅有啲嘅唔好嘅地方，我哋叫黑歷史，我又唔敢同人講。但係你喺主裏面，聖靈會俾你醫治，俾你釋放。我做咗好多年難民事工，我知道我哋教會即係萬民福音堂都開始有啲咁嘅意念嚇，男人走埋一齊。唔係淨係講天氣，唔係淨係講美國嗰位總統，唔係淨係講俄烏戰爭，而係講我哋心裏面嘅一啲嘅經歷。有人肯講，聽下聽下，個個都開始講，彼此代禱，我哋得到醫治、滋潤我哋嘅白骨。神嘅話語係可以滋潤我哋嘅。神嘅靈更加能夠令我哋喺好多人際關係當中得到醫治、得到滋潤。最大嘅問題其實今日嘅係人同神嘅關係，同埋人同人嘅關係。家裏面嘅人嘅關係有時都好緊張嘅。求神俾我哋有智慧，點樣喺家人當中能夠落啲潤滑劑，讓我同家人嘅關係得到冰封咗好耐嗰啲嘢得到解凍。有啲咧個 friction 好大，摩擦得好緊要。求神俾我哋能夠得到醫治，得到滋潤。專心仰賴神。你同佢講，我哋好多時我自己以前都試過一個錯誤㗎，就係主啊，你俾我有智慧點樣搞掂我太太。主啊，你俾我有智慧點樣搞掂我啲仔女。但係我有幾時識得求主啊？求你俾我有智慧搞掂我自己咧。因為係我做得唔好，因為我以前有好多嘅價值觀好現實啦，好市儈啊，好計較啊，
我哋英文講叫好 mean 啊，以至到影響咗我同人嘅關係。我成日祈禱就係主啊，搞掂佢，主啊帶佢信主啦，我嘅丈夫，主啊帶佢信主啦，我嘅太太，主啊帶佢信主啦，我仔女。我自己都唔愛，唔識得表，我應該話主啊，求你嘅愛透過我，讓佢哋感受到神係愛。以前我好挑剔嘅，以前我對佢哋好大要求嘅，主啊赦免我。當日我唔認識你，亦都我自己喺我原生家庭嘅裏面，從我嘅父母當中，亦都遺留咗、遺傳咗、承傳咗一啲唔好嘅生活習慣，或者口頭禪啊，或者態度啊，或者價值觀。主啊，求你醫治我。主啊，求你滋潤我同你嘅關係，滋潤我同我嘅家人嘅關係，滋潤我同我嘅同工，我同我嘅工作地方嘅同事嘅關係，我同客戶關係，我同公司各方面嘅關係，工作嘅關係。主啊 ，change my heart， 改變嘅係我啊！哇，主啊，呢個智慧俾我好大嘅更新。今日我可以夠膽問我太太，問我個仔，佢好 honest 嘅可以同你講，或者你可以問佢。阿 Pastor Henry 呢幾年係好大嘅改變，所以講道唔係講道理，係我喺當中做見證。原來神嘅智慧改變咗我，而透過我去改變我周圍。唔係求神啊，我信咗你，你就幫我改變周圍。神係要改變你啊！你有冇咁呼求？有冇呢個 perspective 去睇事？去考慮過神係要改變你啊？因為今天你係神嘅兒女，今天你係代表神，活出神。如果你開始咁樣呼求，你開始咁樣認嘅時間，你就知道你開始有智慧。智慧就係睇到自己嘅不是，智慧就係睇到自己嘅不足。智慧唔係去利用神。神啊，我信咗你，你幫我搞掂。唔係我信你做乜啊？智慧係喺神面前謙卑落嚟，睇到 Lord Jesus Christ, Son of God, forgive me, Henry, a sinner。親愛主耶穌，神嘅兒子，求你寬恕我，我係一個罪人。求你更新我，我需要你。最後嗰兩節啦，我哋要用財物同埋一切初熟嘅土產尊榮耶和華。係，今次你哋今次嘅主題係榮神益人，智慧人生，榮神益人。舊約1/10或者財物初熟嘅土產。今日新約係咩啊？全人奉獻啊！羅馬書12章1至2節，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係討神喜悅嘅，係理所當然嘅。我哋應當如此行，全人嘅獻上，呢個就係智慧，唔使保留啦。主，我係屬你嘅，求你幫助我，引導我走智慧嘅人生，將我自己當作活祭，討主喜悅。主啊，求你幫助我睇到我自己嘅不足，求你更新我，求基督嘅愛充滿我，求聖靈嘅智慧同在改變我。我盼望大家係喺呢個角度去睇呢個嘅智慧，而唔單單係一啲嘅格言，唔單單係一啲人嘅 wise saying， 而係喺新約嘅裏面，求神俾我哋有智慧啟示嘅靈。以弗所書1章17節，智慧啟示嘅聖靈，基督嘅靈，耶和華嘅靈，真理嘅聖靈。聖靈啊，求你充滿我，更新我，我願意將自己獻上成為活祭。結束啦，呢度好啊，唔長啊，唔長氣啊，所以咧希望咧一個簡短嘅講道能夠提醒大家仰賴神，喺一切嘅事上面，先求神俾我睇清楚個問題，原來好可能喺我自己嘅身上面改變我、更新我，讓我能夠活出你嘅榮美，活出你嘅見證，活出你嘅愛，感染周圍嘅人啊！今日我好感恩啊！我仔成日都而家同我講，佢話主啊，佢話爸爸，我
神使用緊我，影響緊我周圍嘅人，好多 uncle 啊，好多嘅周圍嘅人啊，都係因為我能夠活出個愛，活出個智慧，活出個見證，活出愛。你願意嗎？結束嘅時間，我哋祈禱啊！祈禱嘅時間，我盼望都有半分鐘啦。大家向神呼求，主啊，我要呢個智慧，睇到我自己係幾咁需要你。需要主你嘅愛，需要聖靈嘅充滿同埋能力，以至到我能夠活出智慧嘅人生，榮神益人。好，我哋都有祈禱啊！我哋有半分鐘嘅安靜，請大家自己喺座位度向神有個回應，有個呼求，得着智慧嘅人生，榮神益人。大概半分鐘啦。好，我哋做個結束嘅祈禱。阿爸父，我哋多謝你，今天喺主日崇拜嘅時間，主你派聖靈喺我哋當中，開我哋嘅眼，開我哋嘅心，開我哋嘅嘴。阿爸父，我哋向你呼求，求你將主耶穌基督嘅大愛充滿我哋，以致到我哋能夠活出愛。主啊，求你謙卑我哋，讓我哋知道要更新、要呼求成長嘅係我哋自己。主啊，求你賜下智慧嘅聖靈，讓我哋喺我哋每日嘅生活嘅裏面認識你、經歷你，並且將一切榮耀歸過俾你，能夠榮神益人。主，呢個係你嘅心意，亦係我哋嘅呼求，求你垂聽。禱告奉基督耶穌嘅名，阿門。好，感謝主。多謝阿 Sir 嘅提醒。願意我哋都係將我哋認識主耶穌認識神嘅智慧嘅時候，我哋可以將我哋嘅自己先去做好，讓神佢嘅話語喺我哋心裏面改變我哋，真正係改變我哋，讓到我哋可以反映神佢自己嘅榮光，讓人哋見到我哋有神改變我哋嘅時候，可以知道佢係我哋嘅神。佢掌管我哋一切，佢先至係嗰位可以有大能力嘅神。
我咧早上喺呢度咧，即係嚟到去今日多謝阿郭傳道喺我當中有一個俾我有一個有寶貴同埋有智慧嘅信息。願咧即係弟兄姊妹都飽嘅離開嘅時候咧，都係祝福大家。咁咧我都想咧喺呢個時間咧就係嚟到去代表教會，我哋去送一份禮物俾郭傳道。咁啊願神都祝福你前面走嘅路程。願神祝福大家，祝福大家。好，我哋站立，我哋同心唱三一頌。讚美真神萬福之根，地上生靈當讚主人，天上萬軍中讚主名，讚美聖父、聖子、聖靈。阿門。我哋同心祈禱。天父，我哋感謝你今日藉着郭家慶傳道透過箴言，再一次嘅嚟到提醒我哋需要嚟到係選擇唔好做一個嘅愚昧人，我哋要做智慧人。我哋有智慧嘅人生，以致能夠去榮神益人。因為敬畏耶和華係智慧嘅開端，認識至聖者就係聰明。就係叫我哋更多嘅嚟到係認識你，喺每日嘅天天嘅生活嘅裏邊，讓我哋更多嘅嚟到去讀你嘅話語，更多嘅嚟到思想，我哋要行出主嘅道。就係要俾我哋有一個嘅敬畏主嘅心，叫我哋行事為人嘅時候，唔係靠我哋自己嘅聰明，而係真係更加嘅去仰望你，倚靠你每一天俾我哋嘅指引。神啊，幫助我哋，由萬民福音堂每一位弟兄姊妹，我哋都能夠係有主俾我哋嗰個嘅呼召，叫我哋所做嘅行事為人，唔係靠我哋自己嘅聰明才幹，而係真係由神嚟到去指引我哋，你嘅話語嚟到提醒我哋，而在我哋同心嘅喺神嘅面前一同嘅成長，讓萬民堂成為一個嘅明燈嚟到照亮我哋身邊嘅人。但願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上帝嘅慈愛、聖靈保惠師嘅引領與指導，常與我哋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阿門。好，我哋萬民福音堂今日嘅聚會到呢個結束，願神嚟到賜福大家。